喺好耐之前咧，有一位好富有嘅父親，佢有2個兒子。咁而家我哋嘅小兒子出場啦。爸爸，我唔想再等啦，將佢應該得嘅財產分俾我，想去創富。唉，點解你咁堅強要咁啊？好啦，你啦。話我哋隻小兒子咧，佢跟住攞晒先錢之後咧，就去咗個好遠個城市嗰度，哇！過住嗰啲咁啊好享樂嘅生活，大家都睇到佢係咁樣喺度嚟跳舞啦，係咪？咁就享樂啦，但係好快之後咧，佢啲錢咧就使晒啦。我哋再去 rap 下有冇錢啊？唔好咁，我走人啦。點解我變成咁㗎？笑死咗，流晒到肚。我都係翻去求我爸爸，如果係翻屋企我爸爸。於是佢下定決心翻屋企陪緊佢爸爸。求你收翻紅布，又唔知做嗰部又未識。哇！你翻嚟啦，哎呀，爸爸，死你原諒我，我真係唔好做你仔。見到你翻嚟真係開心啊！個大仔就翻嚟咯喎，佢喺個田嗰度做完嘢翻嚟，老豆，對我㗎，見日日都同你出去做嘢咁辛苦，但係你從來都冇一餐好嘅俾我食。呢個人家仔一翻嚟，喺度大家同佢大排筵席，你好唔 fair 啊！你好唔公平㗎！我點得你啊？係啊，而家你嘅細佬咧係好艱難翻嚟，咁啊望子回頭，應該大人有大量嘛，你應該多高力啊，原諒佢。仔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好啦，好嘅。所以話咧，天父嘅愛咧就係咁樣無條件咁樣去接納每一個浪子回頭嗰個孩子嘅，無論我哋係有幾遠，走到幾遠，但係佢總係張開個雙手等我哋翻嚟。多謝。